The next station is Osaka. ふわり開いた心にそっと舞い込んだそよ風のようだまるで就準備我哋嘅3日 road trip。揺さぶられていたいなもう一冊連れて Hello， 歡迎大家同我一齊嚟到大阪，而家已經喺 Osaka。今次係長征由呢個澳洲嚟到呢個日本。我哋就係由澳洲 Brisbane 出發，再去到香港轉機，跟住坐4個鐘就到大阪啦。大家去日本之前呢，記得提早 download 呢一個 Visit Japan 嘅 app， 咁你就可以喺入邊填寫好你嘅入境信息、登記同埋一啲海關申報嘅資料。咁你有一個 QR code 之後呢，過關就快好多啦。一出到去，我哋就坐呢一個 JR 嘅特快列車，由呢一個關西機場出發到呢個大阪站。咁我哋就係提早喺 Klook 度買咗呢一個車飛啦，都係大概1700 yen 左右。不過其實現場呢喺車站都可以買飛嘅。咁呢個就係可以最快到達市區嘅方法。咁呢個機場快線嘅列車呢，其實佢啲座位都好闊落同幾舒服啦。不過記得係全部都有劃位，一定要憑票上車。泣きたい夜もあるし叶わない恋もあるしうまくいかないことばかりでもそれも私なの難しい第一餐takoyaki。咁我哋第一日呢，就係住呢一間 Osaka Ibisu Hotel。佢一出嚟呢，就已經係見到通天閣㗎啦，所以佢嘅地理位置呢係好方便嘅，係喺正呢一個通天閣本通呢條主要街道啦，所以附近呢都有好多嘢行，同埋佢呢個新世界市場呢已經喺隔離啦。大阪今日嘅溫差都好大，轉涼就要食翻啲暖粒粒嘢。滿唔滿意㗎？係好薄嘅啲魚燒，好多人啊！心齋橋實在太多人啦，所以我哋就行返入啲小巷入面，就揾到呢一間原拉麵，就試下佢嘅雞白湯拉麵。一碗都係1750 yen， 真係太抵食啦！大阪第一餐，超大魚，佢嘅肉超大。行到心齋橋中間呢個位呢，就有呢間好出名嘅流心芝士撻。我哋夜晚8點幾去到呢，其實好多味道呢都已經 sold out 咗。咁我哋最後就係買咗一個焦糖同一個原味，佢係有種乳酪芝士嘅味道，所以都唔會太流嘅，值得一試嘅。Number one 蛋撻。日本地圖，我哋而家喺呢個新金宮站，跟住呢，我哋就逐間去攞車。今日係開始我哋嘅第一日嘅 road trip，咁我哋就會上返去大阪嘅依間係咩部啊？東部。太殘酷啦，交俾你啦。誕生日プレゼントを渡せそうにない
兩個人啊。我哋已經成功上咗車啦！我哋今次就係租 Toyota，然後咧其實喺啱啱租車嗰度都好方便快捷咯。只要你上網 book 好啦，然後咧你俾翻佢個國際車牌同埋 passport 佢咧，佢就已經即刻可以攞車。我哋而家就準備出發去伊根，係呢一個大阪嘅北部啦，喺上面嘅。然後咧就係呢個海邊，係我喺 IG 度見到係超靚啊！話係呢個隱世秘境，所以就去睇下。同埋我都中意去啲近郊啲嘅地方睇下大自然。然之後係我今次第一次喺日本嘅 road trip 咯，感謝呢個黃司機。同埋嚟日本咧，如果去啲近郊嘅地方咧，好似都係租車比較方便，就可以去得遠啲。咁我哋由呢個大阪市區咧，就係總共揸2個半鐘就會到㗎啦。同埋呢幾日咧咁啱都係日本嘅黃金週啦，所以咧琴日喺心齋橋喺市中心嘅話係爆多人咯。咁我哋就決定咧去呢個郊區去伊根，我諗應該會少啲人，應該多人係應該唔會咁多人啦，希望。Public holiday 已經開始塞車啦。勁急了啊！衝去揾廁所，改車座，好難啊！喺度揾廁所。我哋而家嚟到呢個天橋啦，就係去伊根中間咧就可以停一停啦。然後咧都好多人係會喺一度行下個島仔，同埋係有纜車可以搭。準備登頂，我哋而家要行下斜路上去。睇先咯。唔可以睇小日本公眾假期嘅威力，因為好多日本人都會出嚟周圍去玩咯。嚟到天橋立就有唔同嘅 package 可以選擇啦。我哋依家就等緊繩索上去呢個散松公園，或者你都可以搭纜車上去嘅。兩樣嘅價錢呢，來回都係一樣800 yen。呢個坐船20幾分鐘，去7分鐘。係啦。幾抵呢個坐船？如果你上到山上邊呢，仲想去埋呢個城商寺呢，就要買埋呢一個登山巴士嘅來回飛。天橋立另一邊呢，仲可以坐呢一個觀光船去餵海鷗。不過我哋時間嘅關係呢，我哋今日就淨係會坐呢個繩索上去。佢呢個纜車係冇安全裝置嘅，就咁坐喺凳坐上去又衝出去咯，有啲緊張。仲係自己一個人坐，即係我唔同人一齊坐。幾好。我而家咁樣睇好似搭緊旋轉木馬，係更加扶手，我個袋都要攬手，佢完全冇安全帶。喺日本搭任何交通工具，就算依家係纜車，都勁安靜咯，個個都係好安靜咁樣坐住。天橋立松島宮島就係稱為日本三景啦。咁天橋立呢，就係由自然沉積作用形成嘅沙洲地形，全長呢就大約3.6公里。
落咗纜車之後呢，就行上呢一個山頂，就係見到天橋立最靚全景嘅角度。因為呢，佢係好似天上嘅橋連接住呢個公津灣嘅兩岸啦，所以呢就有天橋立呢個名啦。我搭嗰啲纜車，係呢個搭。喺汕松公園呢個平台咧，行到最後就有呢一個智慧之輪，就係一個許願環啦，用200 yen 就可以掉3次。開運石頭。如果3次咧都掉得入呢一個智慧之輪咧，就係星星可以實現你嘅願望。你掉多粒啊？不過咧，其實現場風向係超大啦，所以真係好難掉得入去。我哋真嘅賭錢落去，抌錢落去，係個個都 fail 咯，就係。買個試下先。如果大家上纜車同呢一個吊椅咧都一齊坐咧，就可以上嚟嘅時候選擇纜車啦，然後落去嘅時候坐呢個吊椅咧，景色就係最靚，就可以一路睇住呢一個天橋流落去。下一站去到伊根州屋，呢度就係位於京都府北邊嘅伊根灣。呢一個係被稱為日本最古雅嘅漁村，但係咧其實佢個位置都有啲偏遠啦，所以最好咧都係揸車去，或者咧可以喺啱啱天橋立站度搭巴士，但係巴士咧就係大約60分鐘先有一班。伊根咧最出名就係呢一個舟屋同埋船屋，咁佢呢一啲水上嘅木製建築咧，其實就係漁民嘅屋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都可以喺漁村嘅民宿度住一晚。其實依家伊根州屋嘅人口咧，大約只有1900人啦。不過去到咧，好多都係遊客同旅行團，仲要放假去咧，真係好難泊車。夜晚我哋就嚟到京都府武學士入住呢一間 Hotel Roots Inn， 終於 check in 啦 ，check in 溫泉酒店。呢度都有嘢食。呢一間雙人房呢，都係大約港幣800蚊就有啦，簡簡單單的。仲有已經包括埋可以去天然溫泉嘅大浴場啦，同埋第2朝嘅早餐 buffet。呢間酒店呢，性價比真係超高，但係因為係呢一個位置呢，所以入住呢大部分都係 local。你會幾點食早餐？你想8點半啦，咁樣。其實食過，有個印象咁高質嘅。